Hello，各位粉絲朋友，大家好，仲好。咁我哋而家係開箱Ultra 3個嘅攝影機。Ultra 係 Ultra 3個嘅攝影機。我嗰時花巨資買7500幾蚊買嘅。我而家要去申請破產啦。唔使啦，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啦。俾佢幫你，好睇手啊。咁佢有咩功能？介紹下啲咩嘢先？你等一陣就會知啦。我哋而家呢個冇電㗎，呢個新嘢嚟㗎。乜咗麼？要小心啲戒手啊！要同小朋友講咧，呢啲包裝好鋒利嘅，係咪？紙嚟嘅。我今日就唔想俾佢拮咗下，揾咗好耐先揾到佢嘅。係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冇貨啦，係咪啊？已經賣晒啦。係啊，好興嘅呢個啱啱新出嘅。係啊，要用膠紙。唔使，呢個唔使嘅，呢個咁樣開。哦。呢邊都係。好期待啊！真係。呢一個係咩禮物嚟㗎？獎勵乜嘢？我嘅獎勵我。獎勵你乜嘢？我啊，珠江線銀牌。一個銀牌，仲有點樣啊？考完試。我考完試，好努力咁考完試。應該大家小朋友都係啊！而家個個都已經努力完啦，考試。哇！主角到位。哇！好靚喎，真係好特別。呢個盒嚟嘅喎，呢個高配版嚟㗎，高配版附埋個。呢個咪嚟㗎。麥克風。咪仔係咪啊？呢度唔知仲有個粒咩？啲零件嚟嘅。唔知係咪嗰個藍牙嗰嚿嘢？呢個唔係啊，呢個。呢啲都係撳掣嘅。哇！好靚喎，好特別喎。真係開咗啦！你係要撳？哇！我都好期待啊！我哋一家人都。有電嘅，有電嘅。喂，仲有少少。有電嘅。有少少電嘅係咪？哦，咁我哋可以試一試啊！我哋繁體。連接 IPP。要 set up 係咪啊？set 咗你先去 set 機先。set 機係。新嘢都要 set 嘅。就算我而家用緊嗰個拍攝 iPhone 17 Pro Max 買翻嚟都要 set 機。好多零件仔，好多配件係咪啊？咁呢個就係個藍牙唔知乜啦應該。我想問大哥，我以為鎖嚟㗎。插電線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咧，我哋會去新城市試機俾大家睇係咪？好啦。咁咧而家咧，我會開埋全部開埋落嚟睇。呢度幾個嘢都值個7000幾嚟。嗰個係電嚟嘅係咪？後備電嚟嘅。呢個，嗰個腳架。腳架嚟嘅，好啊。腳架有啲細。好，咁聽日我哋今晚抄咗電，聽日就試俾大家。個盒咁大個。我哋聽日再影俾大家睇咯喎。咁呢個後備電呢個就俾你。等我，咁我哋第二集見。冇住。咁我哋呢個電視咧，就係撳住呢個卡落去。呢個都要電嘅呢個。好啦，咁各位粉絲，拜拜。聽日再見啦。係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